Kevin 啊，我哋今期去邊度啊？嚟全坦洲最旺嘅商圈優越城。咁今期帶大家睇睇呢個100萬唔使就可以買到個900尺嘅單位，重點仲係大裝修，門口就有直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嘅荃灣太子九路，以及只需要7蚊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拱北關口啦。OK，帶大家去睇睇先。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 Kevin 啊，恭喜碌到大灣區買樓必睇視頻。咁今期咧，我帶大家睇睇我哋中山市坦洲鎮嘅一個樓盤，叫中澳春城。咁呢個樓盤咧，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嘅啦。咁因為佢而家最新加推嘅6期嘅第一座單位46座，咁佢而家咧有77、80以及我哋94呢3隻戶型。我今日咧帶大家睇睇有咩特別啊！咁我哋樓盤咧，佢成個佔地面積係去到22萬平方米啊！咁佢嘅綠化率咧佔到係38%。咁其實佢成個內園咧做到咧都係比較舒服嘅啊！咁我哋咧今日咧你就嚟向去6期咁出發。咁如果係買咗4期同埋5期嘅朋友仔咧，咁係將會係喺下個月尾咧就正式交收噶啦。咁如果大家或者有遇到咩問題唔識嘅，可以 WhatsApp 微信下我，WhatsApp 下我。OK， 咁我哋而家呢度咧都係聽到周邊好多裝修嘅聲啦，都有啲業主佢可能會買毛坯啊，咁佢就自行裝修都可以啊。咁 Kevin 啊，係珠海好咧，定係中山好咧？咁珠海同中山其實係兩個位置嚟嘅。咁你珠海市咧，當然啦，佢個作為一個特區嚟講，佢嘅一個城市樣貌咧就會相對會比較靚啲嘅。咁啊，中山市咧，佢嘅一個城市樣貌咧就會差啲啊。咁佢兩個位置，咁其實我哋中山市咧就係相對於喺珠海市嘅隔離。亦都係我哋經常好多人話珠海市嘅後花園啊！咁我哋呢個樓盤去人工島咧嘅距離咧都係18分鐘，非常之快啊！咁以及咧我哋去深東通道啊，都係1個小時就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嘅寶安區嘅啦啊！咁如果你話想坐飛機嘅話咧，我哋可以直接行我哋香海高速前面500米上香海高速去到我哋嘅金灣機場。其實都係30分鐘都係去到啊，所以其實我哋呢個位置咧就相當於其實就係珠海嘅位置嚟嘅，佢交通啦，甚至係佢嘅生活配套啦，都可以係同珠海南屏區嗰邊咧係冇乜區別，即係我哋嘅香洲區。OK 啊，咁我哋而家咧帶大家去上去睇睇我哋嘅樣板房有咩嘢特別先。咁我哋嚟到我哋樣板房呢度咧就係2梯6戶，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嘅77平。咁佢77平咧係04同05嘅單位啊，咁我哋即係相當於我哋香港嘅大概係800尺左右啦。咁我哋入到嚟咧就係我哋餐下一體嘅大廳，3.4米嘅空間啊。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我見，首先望一望我哋嘅廚房。嘅廚房咧佢擺埋我哋嘅冰箱之後咧會顯得細好多啊。不過好在咧佢係有個明窗，咁呢明窗咧會俾你見得到你個廚房就唔會太暗啊。咁我哋可以行出嚟。頭先講到嘅3.4米嘅開間，咁咧就係個陽台，佢就會係大概係6個平左右啊。咁佢就相對於我哋早期4期同5期嘅個陽台嚟講咧，就係細啲嘅啊。咁我哋喺樓下望嘅咧，就係望我哋嘅內園啊。咁你望到嚟傳統嘅戶型就係咧，我哋嘅房間就會喺我哋嘅左手邊啊。入到嚟咧，呢個主人房。呢個就係主人房嚟㗎啦，咁佢就係細啲嘅飄窗台，同樣係贈送面積。咁當然佢呢一期嘅飄窗咧係唔打得嘅咁我哋嘅衛生間嘅話咧，其實就滴滴式做咗係乾濕分離啊。咁同埋咧，我哋呢度咧佢嘅飄窗咧係贈送面積啦。咁我哋呢個細房間你可以當主人房又得，或者做客房都得，冇問題。咁呢個咧就係77平。其實77平咧，呢個單位就係適合於嗰啲叫做2個人啦，或者係3個人啦，咁過嚟小情侶、小家庭住就好啲。即係如果你話到時候人多嘅話咧，你可能會選嘅大少少嘅面積啊。咁我哋接下來可以睇睇我哋嘅81平。咁81平咧，佢呢個單位比較驚豔咧，就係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啊。咁入到嚟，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啊，咁當然到時交收嗰度呢度係有埲牆嘅啊。
我呢度咧就會係個衞生間，佢衞生間係做得比較靠前啊，咁所以我哋房間咧就會係喺我哋嘅入邊啊。咁呢度咧佢響頭先講咗嘅，佢同樣同77平咧係個開間係一樣，都係去到係3.4米啊。咁我哋係做到，但係佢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咁呢個朝向咧就係朝西南向嘅。其實咧佢都係望內園，只要係朝南嘅咧。呢段都係望內園為主啊！呢一期咁呢度咧就會係2間房間啦啊！咁我哋嘅主人房佢係我哋朝南嘅啊！咁我哋嘅咧就佢嘅大概3米闊度啦，咁呢度其實如果你話係想做大房啊，你可以將呢間房全部打晒佢都得，冇問題啊！即係因為我哋呢度咧呢埲牆係可以全部打嘅。啊，當然我哋呢度係精裝交付啊，咁當然啦，你後期你需要自己去更改啊，所以呢個81平咧就比較驚豔到我咧，就係佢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啊，因為早期佢嗰個44座啊嗰啲都80平，佢都係做唔到南北通透嘅。接下嚟我哋係有個97平。咁我哋97平咧，佢都係同樣有2個單位嘅，咁佢就係02同03。咁佢呢個單位入到嚟咧，大家都見得到嘅，因為佢係咪見得到呢3個板房佢都係做咗咩啊？開放式因為佢嘅如果佢唔做開放式咧，佢會顯得個空間係會窄啲入到嚟呢個開間咧，就稍微會比我哋頭先77平同埋我哋嘅81平嘅開間會係大10公分即係去到係3.5米嘅咁同樣佢個陽台咧會比77平嘅陽台會大些少咁佢都係會係到時候樓下呢邊咧都係會做綠化，都係以望綠園為主。咁我哋嘅02同03單位即係97平啦咁呢個咧就係東南朝向嘅，佢就會係比我哋嘅77平嘅朝向係好少少因為我哋係朝東。咁佢呢個板房佢入到嚟，佢係做咗2房首先我睇下呢個先。其實我哋呢度咧呢縫係有埲牆嘅，其實係呢一間房，呢一間房其實3房設計但係咧佢係打咗嘅，佢可以97平佢做到大2房。呢縫牆係可以係剝晒佢嘅咁如果你話係到時候雙胞胎可以黐埋一齊冇問題。咁我哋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咁佢係將我哋嘅洗手盆咧就做咗出嚟睇睇我哋主人房。我哋主人房嘅話咧，衣櫃當然啦，衣櫃係冇㗎咁到時即係你呢個咧就獨立衣櫃俾女主人嘅咁入到嚟我哋嘅窗台咁呢3個單位77平、81平以及我哋嘅97平嘅樣板房，大家都睇晒㗎啦。唔知大家對呢3個板房有冇咩特別咧？咁全部都係優點，有冇缺點啊 Kevin？優點缺點係其實講真心話嗰句話，缺點嚟講咧，佢呢3個積我頭先同大家講過嘅，呢3個積同我哋早期賣嘅單位，首先陽台佢震水空間細咗，因為之前我哋早期咧係有個花槽嘅，咁佢呢度係冇花槽嘅啦已經同埋咧同大家見得到嘅，佢嘅飄窗台而家佢所有嘅飄窗台係唔俾打㗎即係所以佢嘅有震水空間，但係咧佢就會你會顯得會細好多所以點解佢樣板房佢呢3個樣板房點解佢都要去做翻開放式咧？就係咁解啦總體嚟講呢3期嘅樣板房佢嘅使用率係會比我哋嘅4期、5期係爭少少但係唔影響，最主要睇價錢嘅啫，係咪？大家想獲取更多嘅詳細資料或者具體流程嘅計價單，以及更多嘅優惠活動，記得點個 like、WhatsApp 聯繫我啦。